嗰個醫生講啊。硬指硬要買票，要發身份證嘅字俾佢。本人身份證啊？係啊。咁咪幾時今日幫唔到我哋買咯？可以先出去買嘛？哇！哇！嚟啦嚟啦，女有好大浪嘅。誒，我見到頭先嗰個啊。哦哦啊！嚟啦嚟啦！哦，呢度大浪啲。哦，阿志對鞋冇拎落嚟啊？這個316那個3.3可以3塊，就是像工商。咁咪陣間我哋過去自己買咯。我啲身份證冇整俾人睇啊！哦，呢個番茄啊，好靚啊！哇，呢個好長，收唔收啊，女你？佢幫佢哋買就平啲，自己去買就貴啲。係咩？自己去買啦，好嘛？你平幾多啊？但係你整身份證啲人好喎，係咩？而家要整啲人喎。一陣間我哋本日佢嗌帶過嚟，我哋一齊去買咯。係咯，費事嗰啲。我們右前方拿到右前方這個白色的衫就是走馬报衫啊。那就下一個景點就是那個玻璃橋那邊。哇，仲好遠啊！